嘉玲姐，今日着到咁靚去邊啊？咦，Hello，今日去幫客戶收樓啊，跟我嚟。客戶到位之後，先嚟呢個簽到區簽到，然之後坐喺呢度等候，我哋會有工作人員安排你一步一步咁樣完成收樓過程。呢個位置4卡都係提供翻俾業主去簽署文件，文件簽署 OK 之後，我哋就會上去驗收樓。收樓冇問題之後，或者有問題，我哋就會喺呢度交代翻。哦，Hello，龍哥，你到啦，我哋收樓喎，咩心情啊？走啊走啊！興奮，我哋過嚟簽到先，首先。OK，得啦。坐，係。嗱，龍哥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先簽一啲收樓嘅合同啦。咁等陣咧會先預繳3個月嘅一個物業管理費㗎。咁簽完呢啲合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上去睇樓㗎啦。好。龍哥，龍嫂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你哋間屋啦。好。啊。有冇睇過啲質量點啊？嗰啲係啊。係啦，呢個到時改咗去做，咪可以行到出嚟咯。好大喎！係嘛？呢個改咗咪行到出嚟咯。我唔係冇，係啊，唔係喎，睇唔到。哦，之後到尾咩鋪？係要換呢個鎖，你試下啦，嗱，直接推就已經推得開啦。龍哥同大家打個招呼，係嗱，咁其實之前係上年8月份，係8月份。8月份過嚟買嘅成交嘅呢個樓盤啦。咁今日就已經係收樓啦，到咗收樓啦。咁我都有問過，頭先入門口嘅時候問過你嘅心情係點樣？咁其實可唔可以真係講多啲自己而家即係成個8月到而家第2年嘅5月份啦，都大半年嘅時間，中間會唔會話好驚話又收唔到樓啊？又其他好多嘅心理嘅歷程咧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先。咁又冇話驚收唔到嘅，係啊。咁啊，不過就咁有信心，係個心係好渴望睇下幾時可以快啲收樓，快啲收樓。咁因為始終都有做過啲 research 呢個樓盤嗰個背景啦，係啦。咁雙國企穩陣嘅。OK， 明白。之前其實都有睇過其他樓盤。係。咁亦都睇過坦洲啦，市區啦呢啲咁嘅地方嘅，咁就最後都係選擇咗火炬開發區。係。點解會揀火炬開發區咧？第一嚟到個環境，即係個市內好，即係空氣個感覺好好啦，咁好乾淨啦。哦，比較乾淨。係啦，咁啊可能坦洲嗰邊就比較可能車多啲，可能佢近住珠海啊嘛。咁呢邊就始終我本身我自己住喺香港嘅時候係元朗區嘅。咁變咗我過嚟其實行深中通道都好快，深圳灣嗰邊一過嚟。大概需要幾耐？1個鐘頭左右就到啦。哇！咁真係好快喎。係啊。咁始終之後可能我有啲咩工作上嘅嘢，如果你嚟咗呢度住咁。冇咩可以，即係冇咩處理唔到啊！如果落翻去，即係臨時有事都可以即刻可以過嚟1個鐘嘅啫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冇錯。OK， 咁就你哋其實香港元朗，就算去到香港嘅九龍啦，有時候塞車都唔止1個鐘，係咪？係啊，都唔止啊。都唔止1個鐘。OK， 而且而家係有條深中通道直接過嚟就非常之快捷啦。咁而且呢個樓盤你係揸車啫，呢個樓盤咧後續咧仲會話有直達嘅巴士，點解會最後選擇越秀建發呢個樓盤咧？入到去第一口碑啦，即係聽好多朋友啊，或者內地啲朋友講，即係可能呢一個發展商，即係不論可能物料啊、管理啊、環境上啊、配套上都係即係做得好好啦。係啦。咁第二就係雙國企呢個位置，亦都有好多
即係一級學府啊，學區房有係啦，有醫療啊嗰方面比較齊全，好多政府部門啊比較齊全。其實會唔會有個位有個點就係佢係地鐵上蓋咧？呢個係好重要係咪啊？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一個位置，因為佢而家係未起好嘅，咁但係佢2027年咧就會落成㗎嘛。咁而家未起好咧，個價錢肯定係會再低啲，咁即係佢未來係可以期待下佢會唔會再升嘅。有地鐵沿線嘅，而且10分鐘就去到地鐵沿線嘅，喺香港好多樓盤都做唔到呢個時間可以行到落地鐵站。明白，唔係佢可能唔使10分鐘添但係都係好快嘅。係同啲 friend 一齊一人一棟。係啊，5個都係同一棟。都係同一棟，樓上樓下係咪啊？冇錯。咁到時會約埋啲 friend 一齊過嚟出去食下飯啦。OK， 咁就其實嗱，而家成個睇完啦、落訂啦、辦手續啦、上會啦，你係我做按揭啊嘛，咁上會到而家收樓啦，咁成個過程你有冇覺得話邊度會比較難處理同埋棘手啊？都冇啊，都其實一路落嚟都好順暢，係因為而家除咗收樓耐少少，係因為其實都係內地好多嘢都網上可以做得到，咁有個好處嘅，你網上做得到，咁你有好多嘢都有 record， 有即係可以睇得翻個記錄，咁樣咯。咁你其實到嗱個嚟唔計之前你睇嗰啲啦，咁就呢個樓盤你睇同埋到收樓，你嚟咗幾次啊？睇我。如果睇到而家呢一刻我收樓，我都係嚟咗，我今次第3次。第3次就搞掂就收晒樓㗎啦，準備收樓㗎啦。冇錯。OK， 明白，其實都好順利喎，因為係。咁嗱，最後啦，我哋咁樣因為你都算係經驗豐富㗎啦，因為亦都睇過其他，咁最後揀呢度，咁同朋友過嚟睇，即係帶啲朋友過嚟睇，都成交咗好多套㗎啦。咁到最後俾翻啲建議俾諗住喺大陸買樓嘅一啲香港街坊啊，揾啲有信譽保證嘅發展商啦，同埋又揾啲好信譽、有信譽保證嘅中介公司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幫助到成個流程會比較順利，係啦。咁同埋我自己都會睇翻周邊嘅配套嘅，即係可能呢一邊好多中小學都係講緊1級學府升值嘅空間嚟嘅，呢個係升值嘅。咁就之後又會有啲大商場啊、地鐵沿線，咁交通又方便，咁出去食嘢又方便，最主要係咁樣咯，係啦。交通大品牌，同埋一個就揾好嘅中介，咁呢啲就好緊要㗎啦。咁其實而家咧2期咧，就會比1期仲會平啲嘅我唔敢望佢。咁然之後而家係有個特價單位係80方嘅，總價就90萬左右。而且咧呢個2期咧會比1期會仲近地鐵站同埋太陽城呢個商圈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歡迎揾阿嘉玲下邊呢個電話。咁係啦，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閉電視機。快啲！空氣炸鍋1台。咩嚟㗎？呢台呢個。